好，歡迎大家嚟到上官子玲 YouTube Channel。今日係2025年啦，眨下眼嚟到月尾啦嚇，9月28號。咁大家聽到呢條片嘅時候，應該係29號嘅凌晨啦嚇，香港時間。咁就海外嘅就應該都仲係28號星期日放緊假嘅。咁喺呢度再一次多謝每一位支持上官子玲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仔。咁你聽緊嘅係上官子玲地星台啊。咁呢一個台呢，就係俾 YouTube 多次打壓之後呢，就嚟到3.0嘅。咁2.0呢，就係呢一個天空台，咁我就分開咗啦嚇，即係唔知佢會唔會一陣間有咩事，即係有乜嘢風吹草動都有另外一個 channel 做後備啦嚇。咁所以我就分開咗呢。天空台呢，就係主要講翻佛法嘅資訊啦，大家想學佛啊，或者以前好多楊枝甘露啊，同埋以前未分類嘅一啲嘅內容都喺嗰邊嘅。咁啊歡迎大家繼續去嗰邊揾翻播單睇翻啦。咁嗰邊係天空台，係講我哋要仰望天空啊嚇，所以呢，就係佛家嘅內容啦，大家修真言法門嘅一啲嘅主要嘅內容啦嚇，咁大家可以去翻嗰邊。咁呢邊呢，就係地星台，咁就係主要都係講翻其他我哋關心嘅生活世界、生活裏邊嘅嘢啦嚇，或者身體健康啊、金木水火土啊，用金木水火土同你睇下呢個世界發生嘅事情啊，或者一啲風雨同路嘅嘢啊嚇，咁所以就呢一邊呢，都係就係我哋人間嘅事啦嚇，就所以萬事萬物都有嘅嚇，咁當然就係。面對呢個媒體呢個年代，就係好多之前好多假新聞啦嚇，咁所以之前都有一個系列就係慢半拍睇真美國 news 嚇，咁所以呢度都提醒大家嚇，咁就多啲去關注翻美國嗰邊啦嚇，咁呢幾日就有啲巨變啊，有啲動盪，咁我手頭上好多資料啊，咁要逐個節目做錄音呢都要時間，咁希望大家多多包容，咁就但係呢一集呢，就想同大家繼續講翻竇娥冤黑令旗啊嚇，咁呢兩日都收到好多網友或者新網友經過路過嘅留言啦嚇，咁多謝大家係啦，咁如果啲網友話唔識回向呢，我之前都答咗噶啦嚇，咁你最簡單念21至108次嘅佛號啦嚇，最少21次，時間多嘅有佛珠喺手嘅就跟翻念一句呢，就過一粒珠就108粒嘅佛珠呢，就108次佛號啦嚇，咁跟住就念回向文，念咗回向文先，就你自己如果係信得過佛教嘅，當然你自己有嗰個心去皈依咗佛菩薩啦嚇，要信佢啦嚇，咁你係要講翻弟子某某某，懇請阿彌陀佛將你所念嘅，即係今日之內所念嘅阿彌陀佛嘅佛號回向死者某某某咁樣，即係可以係咁樣啦嚇。咁希望佢早日往生善處嚇，離苦得樂，得唔得？咁因為佢去投胎啦，定係投身三善道邊一個嘅六道輪迴邊一度咧？你係唔知噶嘛嚇。咁所以我哋都係用呢一個回向文啦嚇。咁跟住就可以喺全日嘅任何時間咧，都去念你嘅佛號。咁但係當然啦，可以一次過做咗係最好啦，即係盡量就唔好零零散散啦嚇，因為始終對死者不敬啦嚇，咁即係我哋就唔同你話念八字真言 Om Aviram Kacha， 咁呢個係文殊菩薩開示，行住坐臥隨時隨地都念得嘅，咁嗰個係累積性嘅真言，咁個力量都好強大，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如果念阿彌陀佛嘅時候就專心啲、認真啲，就唔好有其他雜念啦嚇，即係如果真係會向死者嘅話，好冇？咁好啦，大家見到今日嘅標題竇娥冤黑令旗，咁都知道講乜嘢啦嚇。咁但係喺度講呢個之先呢，都有講少少其他嘢啦嚇。咁啊，之前收到有一位網友佢又好長篇大論啊嚇，咁就叫我唔好講啊，唔好信。唔好信我上一集講嗰啲嘢啊嚇，佢話冇證據啊，點啊，叫我講翻佛啊、念經啊、成嗰啲啦嚇，咁就多謝你啊嚇，好多謝你個留言。不過呢，就係熟悉上官子玲嘅朋友都知道，我呢度呢就係唔係好正常嘅，我唔係一個啲你認識嘅一般嘅佛教徒嚟嘅嚇。你有睇我片尾都知噶啦，我個自我介紹係成長於基督教信仰，開竅於五術命理，知天命於佛法嘅。咁所以如果一般以你哋所認知，你哋嗰啲傳統嗰啲死咕咕嗰啲佛教徒啊、天主教徒啊、基督徒啊，咁你就係唔會接受我呢一種人嘅，你會覺得我係一隻怪物。
咁就係有呢啲咁嘅經歷嘅人咧，今日咧呢三樣嘢都信嘅咧係一隻怪獸。所以咧你入嚟同我講咁多嘢咧係冇用嘅，因為咧就係我聽唔明你講嘢啦，你都聽唔明我講嘢啦，咁你又改變唔到我啦，亦都改變唔到你啦。咁大家我經歷嘅嘢你又未經歷過啦，所以其實就好難講有啲嘢，因為你冇我嗰種經歷，我唔知點答你。咁交俾個天啦嚇，即係會唔會喺我咁嘅信仰狀態，我將來又冇機會去往生善處咧，或者冇機會上天堂咧嚇？咁我就其實就一個真心修行嘅人咧，就唔係為咗上天堂而信耶穌嘅，亦都唔係為咗去淨土咧而去信佛嘅嚇。咁希望大家啲觀念就唔好錯，即係如果你本末倒置，有啲嘢錯咗，係為咗得到某啲功德利益而去選擇呢個信仰嘅，咁其實你嗰個信仰層次都係好低嘅嚇。咁至於你話嗰啲嘢冇證據，你點知人哋經歷咗啲乜嘢咧？咁你話人哋冇證據，我唔識點講，所以都唔同你理論咁多啦嚇。咁我見你啲留言都好有禮貌嘅，咁平時冇禮貌嗰啲宗教垃圾，我就一樣只送晒個黑洞噶啦。咁我啲網友都知我呢度規矩嘅，咁睇下點樣啦嚇。因為之前就好堅持就係反針資訊。就我上好似嚟 1.0 個 channel 咧係俾人 ban， 俾 YouTube ban 咗嘅。但係最近 Google 佢好似認錯，承認嗰啲疫苗有問題，咁講緊就嚟緊會復活翻，俾佢 ban 咗嗰啲嘅 channel， 即係因為反針資訊而 ban 嘅。我唔知上官子玲 1.0 有冇機會復活啦嚇，咁就復活咗都好麻煩啦，有啲影片係唔方便繼續公開，所以都好頭痕啊。咁你聽翻復活台嘅時候，你就知道上官子玲嘅風格係如何噶啦嚇。咁好啦，唔講咁多題外話啦，咁啊翻嚟今日嘅竇娥冤啊，黑令旗啊。咁今年2025年嘅竇娥，大家都知道邊個啦嚇，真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冤啊嚇。咁啊講翻少少感受啦，就係有啲朋友仔可能就去睇咗台灣台東嗰個袁濟公嗰個豐原康濟公嘅個旁左氏咧，就可能個個都有啲唔同嘅睇法啦、感受啦嚇。咁我其實我都想講翻少少啦。我上一集睇佢嘅時候咧，其實就係都精彩嘅，因為佢事前即係招人嚟到去詢問，好似包公夜審烏盤咁，佢都要做好多準備功夫啦。咁另外就係見到于朦朧咧出現之前咧，即係嚟嘅時候咧，出邊係落緊大雨啊！即係佢哋都有影到出邊落緊大雨，喺一個夜晚嘅時候去邀請佢去詢問佢。咁跟住問完晒之後咧，個幾鐘到啦，咁就俾咗即係個天閻羅王嗰邊下邊嗰邊嗰啲嚇，就俾咗黑令旗佢去報仇咧。佢又唔願走喎，佢又繼續喺度都 hea 咗好耐。咁後尾左氏咧嚇，豐原康濟公旁左氏咧就同佢講，即係知道佢唔係好想走，咁佢有個請求啦，想佢收佢做徒弟，跟佢哋學法嗰啲啦嚇。咁後尾就真係喺一個咁嘅狀況之下，好似就係接收咗佢。咁佢走嘅時候咧，即係完咗件事咧，即係3個零鐘，即係前後後咁加埋前後後嘅一啲嘅準備功夫或者善後功夫都好啦嚇，即係佢哋可能念經寫符唔知邊啲啦，始終佢哋屬於道家嗰邊，我都尊重翻佢哋。咁係佢嚟嘅時候出邊落大雨，走嘅時候都係落大雨嘅。咁我睇到嗰個雨嗰個景象咧，真係有啲好心，真係好心痛，同埋真係覺得個天都為佢流眼淚啊！嗰種感覺，咁同埋我都要同大家講啦，即係一路睇成個問答嘅過程，係覺得佢喺度嘅，因為豐原康左氏咧都有咁樣講嘅，即係你哋現場嘅人可能有啲嘢睇唔到、聽唔到，但係如果拍咗 video 咧，通過 YouTube 咧咁樣睇咧，有啲人係會聽到佢嘅喊聲，睇到一啲特殊嘅影像。咁亦都有一啲網友好似我咁嘅，會跟佢打擊嘅。咁你都係會感受到嗰個場面嗰個氣氛係如何啦嚇。咁呢啲係牽涉你有冇嗰種靈異敏感體質啦，或者喺嗰一刻係咪真係好想幫佢，又會感受到多啲或者聽到多啲啦嚇。咁歡迎大家都繼續喺下邊留言去分享下你哋
睇完有咩感受啦。咁至於有啲朋友話啊，覺得嗰個人濟公旁咗事唔係好慈悲，咁其實唔係，應該佢係屬於威嚴嗰啲嘅，即係一種威嚴啲嘅領袖嗰種嘅狀態，又或者佢見到佢咁樣含冤受屈，咁悲慘咁樣死亡咧，就係人神共憤啦嚇，可能有一啲好憤怒啦嘅狀態都唔定嘅。咁我就喺我嗰度我都係尊重嘅嚇，尊重嘅，因為唔熟悉人哋嘅宗教信仰咧，就最好唔好太多批評嚇。第二就係我都見到有好多人咧喺啲留言板啊，或者 Facebook 嗰啲留言板就係用嗰啲好惡毒嘅留言啦，去詛咒翻嗰啲殺人兇手啦嚇。咁我明嘅，即係呢個係人之常情嚟嘅。咁但係咧我喺呢度都提醒大家啦。如果你本身唔係一個修行人咧，或者你個福報唔夠咧，你喺呢個狀態咧，你嗰種詛咒或者發毒誓去鬧人咧，你都要負翻因果噶，都要負翻因果噶，真係噶，真係噶。所以唔好盡量唔好犯口業啦嚇，盡量唔好犯口業啦。因為我自己最近都係親身睇見一個咁嘅 case 㗎，即係被網絡欺凌嘅受害人係好慘好慘，係有冤無路訴嚇，甚至有情緒病呢樣嗰樣。但係亦都因為咁樣令到佢犯咗好嚴重嘅口業，發毒誓啦、鬧人啦。即係我都同我身邊嘅朋友講，你輔導佢乜都好，你佢幾正義都好，個理由幾正義都好，但係你咁樣去詛咒人發毒誓咧，你自己係負咗因果咯，你自己蠢咯。咁即係同埋對你自己冇益處，對你身體健康都冇益處，對你自己成個人都冇益處，即係身心靈都冇益咯。講真，啱唔啱？咁係啦，所以咁跟住嗰位朋友仔都係最近係有啲疑似癌症，唔知復發定係啱啱起啦，我唔知咩事啦嚇。總之就係都要去做一啲嘅緊急嘅檢查啊、治療性啦嚇。咁所以咧喺呢度提醒每一位網友啦嚇，千祈唔好犯口業咯。即係你可以為咗鬥餓、傷心、鳴冤，但係自己都要學習去控制自己嗰個情緒，同埋唔好犯口業，因為犯口業你係要承受翻嘅。有陣時未必一定係，可能係你而家承受，可能你啲仔女啊、屋企人啊，即係好得意噶嘛。即係因果律嘅呢啲嘢就係好奇怪噶嘛。因為仲有一樣嘢就係你為死者去鳴冤係啱嘅，係明白嘅，係人之常情。但係其實如果你自己本身你累世帶落嚟嘅冤親債主祖先，你都未處理，即係我哋佛家我哋相信啦，每一個人都有以我哋真言法門所認知嘅就係每一個人都係帶落嚟有500個至1000個冤親債主，加埋祖先各姓氏歷代祖先啊嚇，係跟住你係希望你去超度佢嘅。咁但係如果你自己本身嗰啲嘅冤親債主祖先都未處理，咁你為人哋去鳴不平，但係你又唔知人哋前世或者今生一啲因果，咁會激嬲咗你自己自身嗰啲冤親債主祖先，佢哋係會向你做一啲報復嘅行為嘅嚇。所以大家就係都要記住小心去處理呢啲問題啦嚇，特別真係牽涉因果律啦嚇。呢個因果宇宙法則係好準嘅嚇，人間可以無法無天啦，喺靈界裏邊唔會無法無天嘅，即係你就算你點樣去講話，點解啲壞人做咁多壞事都仲時辰未到？呢個亦都係牽涉佢累世帶落嚟嘅因果咯。如果佢上一世種咗好多福，咁佢福享受到而家都未完，佢仲享受緊。但係你唔知嘅喎，可能今年就行完㗎啦，又或者佢做咗一件咁卑鄙嘅事，殘殺咗一個咁善良嘅人，佢嗰啲福報就唰一聲就消減晒，跟住可能後邊嗰啲惡果就好快嚟，所以就大家放長雙眼睇啦嚇。咁其實今日都有2個古仔，一陣間睇落去啦，係都好犀利喎嚇，即係因為有啲人唔信啊嘛嚇。都係算有啲報應開始慢慢，好似報仇事件慢慢出嚟咁樣喎，可能嚟緊都陸陸續續都有嘅，希望喺呢度可以有機會同大家分享更多啦。咁佢當時大家如果聽翻台東嗰個元濟公嗰邊講啦嚇，咁就係神佛都好憤怒啦，就俾咗黑令旗阿于蒙龍啦嚇，咁佢就話佢會
好快，聽日就去揾嗰班壞蛋算賬，咁啊令到佢哋冇咁快死嘅，要折磨下佢哋先嘅嚇。即係佢初步嘅計劃係咁樣啦，咁後面點樣我哋唔知啊嚇。咁見到後生仔啊，都係行動派啊，好快喎。咁有啲人會質疑佢係咪真係攞咗㗎？唔知㗎嚇，係咪？咁但係其實你睇到呢兩日發生，應該係琴日咯。今日朝早定琴日咧？係啦，今日日頭睇到啲新聞都係好精彩喎，真係開始有事發生。咁陣間繼續講落去啊嚇。睇下先。咁啊，講多一個 point 先啦。我嘅感受咧，頭先講咗我相信嗰邊嘅邀請佢嚟去詢問佢發生喺身上嘅事，同埋相信佢係地府嗰邊俾咗黑令旗嘅佢嘅，我相信係嘅嚇，因為後邊要講落去係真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大家最近可能睇到好多片咧，有啲高人就勸生得好靚嘅男男女女或者屋企冇背景嘅比較即係家貧嘅，就千祈唔好俾呢啲仔仔女女啊少男少女咧就去娛樂圈，因為佢嗰個狀況就好似一個咩狀況呢？有一位高人形容得好好啊嚇，佢話就好似一個小朋友攬住一堆金銀珠寶，或者攬住一塊和氏璧，夜媽媽喺條街度，一個3歲嘅小朋友攬住塊和氏璧，或者一堆金銀珠寶喺條街度行走。你諗下佢有幾危險？佢係一定會遇到賊打劫嘅，一定會遭遇不測嘅。即係呢個高人啊，用一個咁嘅比喻啦。咁亦都有其他人都係勸，都係相類似咁樣啦。因為靚仔靚女或者冇背景嘅嚇，特別係屋企冇背景嘅比較貧窮嘅你入到呢個地方咧，就係成為嗰啲咁嘅權貴啊諸如此類咧嘅獵物啦嚇，就會好慘啊！咁喺而家呢個狀態，佢哋呢個勸説係啱嘅，咁但係我哋如果客觀睇，即係變咗咁，係咪對啲真係喜歡演戲、演藝事業嘅人嚟講好唔公平呢？咁究竟係要人去避咗呢一啲咁嘅邪惡嘅分子，隻手遮天，定係喺一個正常嘅生態狀況，應該係令到嗰個地方維持返一個公平，正常人管理嘅狀態呢？即係咪真係為咗頭先講嗰啲原因而去避咗呢？即係我又覺得唔公平咯。即係你問我又覺得唔好公平咯。即係如果人民嘅力量唔能夠去扭轉呢啲局面，咁就永永遠遠都係咁噶咯。咁如果大家接受唔到嘅，係咪應該即係好似而家咁，啲人簽名聯署，或者唔要俾呢件事俾佢哋滅聲嗰啲嘅動作成功，咁繼續不停嗰都要去將有嘅資訊、知道嘅嘢就去分享，盡量喺個網絡度傳播。就算佢點樣封網都好，即係都唔會俾呢件事、俾呢啲消息去消失。即係應該係咁樣做先啱噶嘛，而唔係為咗懼怕嗰啲嘅邪魔而去就範，或者令到某一啲人即係失去一個公平嘅，即係一個公平嘅生態環境去。可以喺呢一行度發展啊，或者佢好有天分去做戲啊，呢樣嗰樣啊，唱歌。即係如果因為咁樣而冇咗，就係好可惜咯，係咪啊？你覺得係咪啊？好啦，咁我就講咗幾句一啲我嘅感受啦，或者睇法啦嚇。咁你哋有啲人唔明白嘅，或者都想去聽多一次包公夜審烏盤嗰個古仔啊嚇，咁就可以睇翻上一集嗰條 link 啦嚇。我擺咗留言板嘅嗰條 link。咁另外就係講翻黑令旗啦嚇，就京城謠言之一喎嚇。今日我睇到個京城謠言之一，咁啊有幾個謠言嘅，咁另外嗰兩個唔講啦，都冇乜特別啦嚇。呢個精彩喎，就係鬧鬼喎，大家有冇聽到啊？咁大家呢排睇啲新聞都知道啦嚇，遇害嘅區域咧嚇。居住嗰個地方嚇，都係屬於啲豪宅區係嘛？樓價咧已經跌到一半咯喎！睇今日最新嘅消息啊，我睇呢一個
北京老茶館係咪兩個老人家好似我哋香港人相聲咁啊？即係以前Sam Hui 兩兄弟咁喺度諷刺時弊咁啊！咁啊兩個老北京嘅口音嘅叔叔咧就喺度講呢件事。佢就今日講咧最新嗰條片就係嗰個區域咧樓價已經跌咗一半，哇！咁有講一個原因就係好多居民好驚啦，因為個個咧都收咗封口費啦，據聞就100萬封口費，咁就要打個血手印。咁我望下個血手印咩嚟嘅？手指模。咁佢有晒你啲手指模嘅資料，咁嗰啲人可能驚啦。揾到你嘅手指模就可以揾到你出嚟㗎啦喎，好大件事。咁可能啲街坊好驚啊，咁啊好驚滅口啊，咁就個個咧就拋售嗰度嘅樓盤咧，就而家就大跌啊嚇，咁啊冇人買啊。咁亦都發生太多呢啲事啦嚇。第二就係原來仲有一個原因就係啲街坊咧住喺嗰度，啲街坊咧一到夜晚咧就聽到咧於朦朧嗰個凄厲嘅慘叫聲同埋喊聲啊，喊得好勁喎。咁個個咧聽到毛骨悚然啊，咁即係好猛鬼，好唔甘心啊！即係如果大家相信佢係咁樣俾人殘害慘死嘅話咧，就一定喺度即係哭訴啦嚇。咁所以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咧，就個個就賣樓啦，同埋啲樓價大跌啦嚇。咁就你係相信邊樣呢？定係覺得兩樣都有呢？咁啊咁快鬧鬼，其實係咪都特登嚇佢哋啦嚇？特登嚇佢哋咧嚇。咁另外一個新聞咧，就係應該係琴日嘅，就講咧嗰個熊貓咧去醫院喎，咁冇事冇幹去醫院做咩？梗係有啲事發生咗啦。咁啊，梗係身體有啲事發生咗啦，唔舒服啊定係乜嘢咧嚇？咁啊去到醫院啊，好笑啦，係咋狹路相逢啦，就遇到於朦朧嘅 fans， 咁就好嬲啦嚇，見到佢啊走埋去同佢講。你啊，我哋關注啦，我哋呢排啊日日都關注你啊。咁佢好驚喎，跟住咧就即刻走喎，嚇到咧跑咗去醫生後面喎嚇。咁一個正常人好地地，你點會咁驚㗎？你仲冇做虧心事，你使乜驚到即刻嚇到面色青晒，跟住走去醫生後面呢？同埋佢去醫院做乜嘢呢？去醫院做乜嘢呢？咁即係嘅，肯定有啲事發生啦，係嘛？咁所以你哋信唔信嗰支黑令旗發揮緊作用咧？第二就係呢一個，我哋睇下呢一個啊，呢度有圖有插圖，我喺 Facebook 見到啊，可能你都覺得九唔搭八嘅。林子祥葉倩文粉絲專頁喎，簡體字就講乜嘢咧？佢話呢個范世琦啊，半夜喺屋企撞鬼喎，咁就大叫喎嚇。咁就講乜嘢？佢話朦朧對唔住，我都係被逼嘅。咁亦都有一支錄音筆出咗嚟喎。哦，仲有一支錄音筆。咁支錄音筆唔知邊個嘅咧？就牽出呢一個朦朧咧，係被灌酒致死嘅啲細節啊！哇，好殘忍啊！呢度寫就係、我都聽晒嘅，入邊嗰條片入邊又有條 YouTube 片嘅，大家可以去 Facebook 睇翻啦。如果想知，逼佢灌咗佢30樽伏特加酒，哇！咪黐線㗎，真係離晒譜啊！咁法醫就有出聲啦，即係可能忍唔住啦，即係覺得好過分啦，你哋就鑑定咗佢係有成20毫升20升嘅酒精，就浸爛晒啲內臟，咁同埋話係喺呢咁嘅狀態係好慘啊！即係佢咁樣浸法咧，個入邊咧係好痛好痛，所以呢班人真係好殘忍啊，非常之殘暴。咁呢個人嗰啲咁嘅撞鬼嘅細節咧，就係點樣呢？就係講有啲嘅鄰居咧，瞓到半夜2點啊，聽到有人咧就大喊大叫啊，以為啲夫妻鬧大交啊。咁後尾咧發覺唔係啊，咁咪話對面啦嚇，對面屋嗰度咪見到佢道門開咗啊，可能驚啊，唔知咪想逃跑定點。咁有啲鄰居咧就喺附近咧就係又係通過啲貓眼啊嚇，佢哋好多都中意用咗貓眼睇嘢喎，真係得意喎。咁啊見到佢跪咗喺度就係好驚，就
喺度對住張梳化，張梳化冇人嘅，咁就係咁講對唔住，又話佢係被逼嘅，咁跟住咧叫佢唔好灌佢，咁跟住咧又見到嗰度有一支嘅酒，都係啲伏特加酒，但係支酒嗰度咧仲話貼住佢個名，貼住於朦朧個名，好似貓眼睇到咁多嘢，係咪真嘅？所以阿江峰講嗰啲可能係真嘅，嗰間屋佢哋嗰啲嘅地方可能俾人真係擺咗啲針孔攝錄機定乜嘢喺度偷睇佢哋一啲發生嘅狀況。如果唔係冇理由啲細節知得咁清楚，鄰居可以睇到咁多嘢咁奇怪。不過如果佢話佢見到佢打開咗門，可能係都唔定嘅。如果佢撞鬼，可能好驚啊！打開門想跑出跑入啩，會唔會係咁樣呢？咁呢個人就好驚喎，即係出現好嚴重嘅撞邪狀況喎，好似係驚到都係我今日睇翻，我記得佢係好似有去睇醫生定去醫院檢查嘅喎。出賣兄弟係咪真係兄弟啊？都唔算係兄弟啦，係咪啊？呢個人咁邪惡，咁啱噶啦，嚇佢就啱噶啦，應該嚇佢多啲啦，咁抵死。睇先。嗱，咁呢度有啲留言咧，我想分享，好精彩啊嚇！咁就呢個人嘅 Janice Chan 嘅留言，我覺得幾好。即係呢一種嘅留言，自己又唔犯口業，但係講出嚟就大家都係講到大家嘅聲音，其實幾好咯。佢話佢本應該擁有光明嘅未來，卻喺黑暗當中被殘忍咁樣奪去生命，無辜咁樣被陷害，善良卻被踐踏。佢死得咁慘烈，咁冤枉，帶住無盡嘅痛苦同埋不甘心離開咗人世間。佢話今日我以一個普通人嘅身份向全世界吶喊，我哋唔能夠容忍咁樣嘅罪惡被掩蓋，我哋唔能夠讓嗰啲冷血嘅兇手繼續逍遙法外。真相必須被揭開，正義必須被伸張。我要再呼籲，讓真兇受到應該有嘅懲罰，讓鮮血唔再白流，讓呢個世界睇得見善良唔會永遠沉默，公道唔會永遠缺席。呢個係對一個冤魂最起碼嘅告慰，亦都係對人性最後嘅守護。咁啊 Janice 真係講得好好啊！咁另外大家下邊都見到啦嚇，亦都有啲呢啲似係台灣人嘅留言啦嚇，正體字頭上面係簡體字嚇。佢話嗰隻情禽獸真係唔係人啊！睇下幾時輪到佢五臟六腑全部爛透啊嚇！即係呢啲係好不忿嘅説話啦嚇，咁就都係為死者討公道。咁但係其實無形中都係喺度咒詛緊對方嘅喎嚇，所以自己都係犯口業㗎嚇。所以大家見到呢啲留言真係唔好去俾 like 啊嚇，你都要 share 翻嗰個口業，因為你都係有咁樣認同啊嘛。咁另外呢一位叫鄭婉如講得幾好啊嚇，佢又觀察得好清楚，應該係睇咗嗰條片啊。佢話唔通於朦朧真係攞到黑令旗，聽講係20幾號攞到嘅，然後就話25號開始報仇啦，今日先至27號。佢話一個就去睇醫生，一個又撞邪。如果係真嘅，我哋只係能夠咁講，於朦朧加油，整死佢哋咁啊嚇。咁佢就睇嘢好細心啦嚇，即係佢就相信啊，佢應該真係攞到黑令旗喎。如果唔係，點會咁快咁多事發生啊？咁嚟緊仲有啲咩事發生？咁啊，大家繼續觀察啦嚇。因為嗰17個人個名單都好似喺阿李牧陽嗰個節目都有 show 出嚟啊！大家想知去睇下啦嚇，嗰啲名字好清楚嘅。咁呢班壞蛋，呢班惡魔，其實真係惡有惡報啦！我相信個天始終有一日會收拾佢哋咯。即係大家要記住啦。咁最拉尾我都係特登今日分享揀咗阿畫家啦，毛毛畫家咧就畫咗幾位人物嘅肖像出嚟去悼念佢哋啦。我都加咗一首佛曲神咒，拔眾濟苦方便陀羅尼432 Hertz 嘅，亦都去悼念，亦都去祝福佢哋。咁
令人睇到心酸感動嘅就係于朦朧同逝咗世過咗身8年嘅喬任梁係同框啦，畫到佢哋喺埋一齊。咁當我呢兩日睇翻佢嘅古仔咧，係都好傷心，即係哇，真係慘無人道。佢嘅遭遇係仲慘過于朦朧啦，即係應該係仲慘過佢啦。即係大家聽落會覺得好慘絕人寰。我唔知我自己可能心裏邊亦都有呢種感覺啦。我前幾日去睇佢哋嘅故事嘅時候，我一望到喬任梁個樣啦，哇！我直情覺得好痛啊，個心好痛，我覺得好戥佢傷心。我唔知咩事，即係我直知佢慘死都係俾呢一班人害死嘅。都係又係唔肯潛規則啊，又係好乖啊，做好多善事啊，又好孝順啊，又係窮家仔出身，又係好有才華。咁但係因為唔肯就範啦，咁係亦都知佢係類似咁樣慘死。咁但係當我今日再去睇翻更加多人去講翻佢當時嘅遭遇呢，我真係覺得唔怪之我一望到佢張相，望到佢個樣嘅時候，個心痛到點解嗰種咁莫名其妙、好痛、好傷心嘅感覺呢？我唔知你哋有冇呢種感覺啦，因為即係我哋喺香港啦，始終不嬲都唔會話點樣關注大陸即係娛樂圈嗰啲發生嘅狀況。咁但係即係每一個人心靈裏邊都係即係有另外一個靈魂咧，係可能嗰個感應力比較強啦。有啲嘢可能你唔知，但係你望到張相、望到個名，你都可能有一種特別嘅感應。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啦。我望到喬任梁個名，望到佢張相，我嗰下就好頂唔順啦。咁今日睇翻就覺得真係慘無人道咯，死無全屍，俾人係分屍、殘殺、虐殺。你係覺得呢啲咁嘅人呢，如果個天唔收拾佢咧，真係冇天理嘅。所以今日再爆發于朦朧呢件事，令到咁多年前死嘅喬任梁嗰個故事俾人再去挖翻出嚟，我覺得冥冥中個天係有安排咯。咁大家如果想知多啲嘅，可以去上網揾翻佢嘅故事。咁呢度就有一個名單，計埋喬任梁，佢嘅死亡亦都牽連咗11個人都被殺、被滅口。咁你睇到嗰班惡魔係有幾邪惡？呢個都係呢個名單，我喺新聞看點都李牧陽嗰度 cap 出嚟，但係佢另外嗰啲俾人殘殺嘅細節，我喺另外一個 YouTube channel 度睇翻嚟，睇我揾唔揾得翻先，揾得翻先要分享條 link 喺度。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啦嚇，我就唔再讀啦，因為好難過啊！一睇諗到佢個古仔好難過。你哋可能有人上網睇到佢喺棺材瞓喺棺材嗰張相啦，喺網上好多。咁其實我睇翻係假噶，個頭都係應該係 3D 打印出嚟嘅，佢對手係俾人斬咗，啲腸都係冇晒，全身係冇晒，全部係砌出嚟嘅。所以好殘忍，非常之殘忍，即係凌虐殺人，仲要人哋死無全屍，做咗啲乜嘢啊？即係可以咁邪惡啊！所以近日發生竇娥冤呢件事呢，亦都令我哋生喺香港嘅人呢，冇辦法唔諗翻係6年前發生嘅故事。我哋呢邊都好多冤情，當時大家都好憤怒。點解咁多人俾人洗腦，自己唔去查找多啲真相？咁但係始終都要經歷一啲教訓啦。如果今時今日唔係有于朦朧事件，可能好多人都唔會醒啊，好多嗰啲嘅小粉紅都唔會醒。咁我哋所以點解于朦朧嘅離世，其實同美國 Charlie Kirk 嘅離世一樣，帶俾兩個國家，特別係年輕人覺醒呢樣嘢係好緊要啊！所以點解稱之佢哋為殉道者？
雖然我哋知道佢哋嘅離世令人覺得好傷痛、好惋惜，亦都替佢哋嘅死亡好不甘心。但係人冇辦法啦，冥冥中我哋生死有啲嘢我哋控制唔到，所以希望大家今時今日仲能夠喺呢個世界上嘅時候，好好珍惜我哋嘅人生。特別喺而家呢個時候，繼續堅守傳播真相，唔好俾嗰啲真相俾嗰啲壞蛋隻手遮天，消滅證據、毀滅證據，或者再發生10年8年前嘅悲劇，因為喬任梁一個人嘅離世，牽連到另外11個人都被殺。今日呢一班人仲可唔可以咁容易，因為一個于朦朧離世就再可以殺害其他人？我相信冇咁容易。只要大家願意群策群力，繼續揭露更加多嘅真相，同埋讓呢件事唔好俾佢冷卻，用群眾嘅力量，一定可以去改變嘅。好啦，嚟緊希望有機會同大家講更加多嘅竇娥冤黑靈旗嘅復仇嘅古仔啦嚇，希望可以有更加多嘅故事睇得到啦。咁最後同大家分享呢一首43 Hertz 嘅拔眾濟苦方面陀羅尼佛曲，亦都係通過呢一首嘅佛咒回向翻死者，亦都希望我哋每一個嚟到上官子嶺地星台嘅朋友，聽到呢一首嘅佛曲神咒，心裏邊都得到一啲嘅安慰同埋治癒。咁亦都當然當中亦都係有毛毛畫家畫畫去悼念佢哋，配埋呢一首佛曲，希望你喜歡。咁至於之前嗰一首昆崙公子傷，我有時間我會將佢獨立再整翻個影片出嚟啦嚇，因為始終正體字嘅版本應該冇乜人做啦嚇。咁我抽時間，我盡量將呢兩首嘅拆翻開啦嚇，好冇？咁好啦，呢一集嘅分享嚟到呢一度，希望我哋每一個網友都堅強啲嚇，做好我哋每一個人嘅本分，喺黑暗裏邊發光。我哋最後一齊3次 Om Avirahom Kachala， 1、2、3 Om Avirahom Kachala， Om Avirahom Kachala， Om Avirahom Kachala。 香港人加油，于媽媽加油， Donald Trump 總統加油，地球上所有正義善良嘅人，我哋一齊都加油。下集見，拜拜。
bhagavate sawathirgate Varshodhanarajaya Tathagakaya Arhati samya sambuddhaya Dayathaum Shodhane Shodhane Sawapavan Pashodhane Shete Pashade Sawagarma Awaranna Pashodhane Yesuha Om Namo Bhagavate Sawathirgate Varshodhanarajaya Tathagakaya Arhati samya sambuddhaya Dayathaum Shodhane Shodhane Sawapavan Pashodhane Shete Pashade Sawagarma Awaranna Pashodhane Yesuha Om Namo Bhagavate Sawathirgate Varshodhanarajaya Tathagakaya Arhati samya sambuddhaya Dayathaum Shodhane Shodhane Sawapavan Pashodhane Shete Pashade Sawagarma